Losing time, I'm fading fast. I just wanna make it last. Try to let go of the past. I close my eyes, embrace the blast, sleepless nights and headache stack. Restlessness to hell and back. What's my purpose? What do I grab? A slippery surface, a heart attack. And sometimes you just gotta believe. There's something that'll give you relief. There's something that'll have what you need. What you mean? We're broken, it's tragic. We're not all elastic. But maybe there's magic. Believe you could have it. And I know of sadness, the anxious and panic, the infinite vastness of all that is blackness. 各位会员朋友好，欢迎又嚟到呢文嘅频道。咁啊，今日当然要同大家讲下三月十六日，即系听晚快活谷咁啊，有九场夜马谷草赛事嘅全场速速形势分析啦。咁啊，讲翻呢文对上嗰日嘅成绩啦，就出两条肉成赛马片啦。咁啊，见到喜外线嘅精彩发挥，咁啊，以及超越名区嘅精彩塞切啦。 咁啊，一只跑第二，一只跑第四啦。咁啊，另外四条会员片嗰方面咧，咁啊叫做中一条四重彩，咁啊另外中多条三百蚊到嘅连赢位啦。咁啊呢文单单丁丁啊，或讲一只诶、呃、要投注嘅马匹咧，就系嗰只叫做诶、呃、徐玉石嗰只啊，唔记得叫咩名添啊。即系试习平时试得好差，突然间又试翻好嗰只啦，即系跑咗个第三翻嚟啦。咁啊，如果唔系有意外啊，我觉得佢赢嘅添啊。 咁啊，同埋睇市集咧，咁啊近排啲馬都市集有啲誒冷門，好似添好運啊、創高峰啊，同埋嗰只一定美麗，如果唔係波仔咁樣跑咧，就真係好有可能就披過關噶啦嚇！天地同心啊，嗰只叫天地同心啊。咁、嗯、啊，但係今日阿 Levin 咧一早起身。 其实琴日已经夺咗一半噶啦呢场马，咁啊今朝起身咧再夺落去嘅时候呢，咁啊点知就产生咗个问题啦吓，咁啊第九场呢、啊，本来阿 l i a 嘅目标马其中一匹呢一八胜名驹呢，咁啊潘顿就退出咗啦，就变咗得翻十只马跑啦，咁啊另外呢，第四场呢，咁啊潘顿嘅勇眼光呢。 都退出埋咁啊，都有好有理由嘅吓。百胜名区咧就话不良于行、哦，咁啊唔知你信唔信啦、啊。勇眼光咧就心律不正、哦，我两只都潘顿嘅，都几巧啊吓。咁啊，而、啊、家就补咗咧，就系阿吕建威马房退出嘅百胜名区，咁啊而家咧潘顿嗰只就退出咧，就顶咗嗰只叫做虫草之王出嚟，就系、是、吕建威嘅吓。啊 即系 up 嚟 up 去都系呢几个马房啊，即系潘顿两只退出，吕建威一只退出，就希斯一只退出，跟住又顶翻只吕建威嘅。咁啊，仲有咧就呢啲消息啊讲晒啦。其实呢只赤马红峰咧呢一场唔系跑呢一场嘅，佢系延迟报名加入嘅吓。咁啊上次啊同大家中咗佢啦，即系搭闪得快条位置 Q 啦。 佢系延迟报名加入嘅吓、啊，即系唔知点解啦。咁啊，总之就系延迟报名加入啦。咁啊，讲晒嗰啲鬼古嘢啦。咁、啊、我咧就谂咗呢条呢一场马咧，就思考咗诶、啊、大约五个钟度啦。咁啊，睇晒啲片啊，都系毫无头绪啦。咁、啊、但系咧，我自己觉得咧呢一场马点解我会咁讲咧？ 年年欢呼，咁啊两场跑千二嘅，试过谷集嘅，突然间走嚟跑一六五零，咁啊高东尼真系嗰啲咩加州星球嗰啲，突然间拉几百米佢唔系唔得噶嘛，系啦，我睇佢啲脚法咧都有可能得嘅，咁但系你系咪够胆实牙、啊、实齿话佢得咧？ 咁啊，另外咧就呢場馬都係幾特別嘅嚇，呢一場就啱啱突咗三隻咧就八十一分嘅馬嘅，即係本來係八十分上限嘅嘛，呢三隻係應該要跑二班嘅，但係呢一場就啱啱突咗分咧，就呢三隻馬就侵咗入嚟玩啦。咁啊都幾複雜嘅，咁啊另外咧就有啲配搭都係比較誒、呃、特別一啲啦，咁啊誒、呃、赤馬紅峯又延遲加入啦。 好似你話變數啊，楊明倫都成日贏啊，qui li ka la 嘅咧，咁啊今日咧，阿丁冠豪啊揾到希威心上陣、啊，咁、嗯、啊我自己覺得呢一場馬咧，高東尼又出兩隻啦，係啦，咁啊嗰啲連連係啊，蔡若漢嗰啲啊，咁、嗯、啊高東尼兩隻加加埋埋佢徒弟嗰啲咧，就四五隻馬嘅嚇、啊，咁、嗯、啊但係咧，我覺得咧預計，我覺得呢覺得一場馬我度完之後咧。 因為全場暴速形勢分析啊嘛，咁啊，我覺得咧，大眾開心啦，誒、呃、變數啦，赤馬紅峰啦，另外告東尼嗰只叫做連連歡呼啦，我覺得零價啦都有機會擺得前少少嘅，但係究竟個步速佢哋擺喺前邊係會扯得快啊，還是掟得慢啊？咁啊，我啊覺得咧就風險啊一半一半啦，咁啊，所以咧聽慣呢文都知啦，既然你哋有。 诶、呃，未必一定扯得快，但系咧，拣一啲咧守得住个位而有啲状态嘅马咧，我自己觉得比较安心啲嘅。如果你哋扯得快嘅，咁佢都系有得接嘅马啦。如果你哋诶，呃 诶，掟、呃、得慢嘅，佢亦都可以咬翻上去啦。咁、嗯、我就拣咗诶四只马同大家参考。咁、嗯、我觉得呢场马我亦都系唔，因为我觉得听日啲赛事咧麻麻地嘅，即系三班啊、四班啊、五班啊，即系下个礼拜日系打比诶、呃，即系诶嗰个叫做咩？系咪打比日啊？唔记得咗啦。嗰啲马就去晒嗰度跑啦。咁、嗯、我先同大家拣咗呢一只刀灵红星先嘅。咁、嗯、啊，究竟有乜原因我会拣呢只马咧？ 咁我睇翻下，睇翻晒佢所有嘅片咧。其实佢对上今季咧跑谷草一六五零咧一 win 一个第九，跟住再第四，系咪其实咧两场咧三场有两场跑得唔差嘅。咁我自己觉得呢只马呢，就只要个步速诶唔好太慢咧。 佢咧誒咬住你個好位咧，佢應該有得誒擠、呃、下嘅。再加上佢試咗嗰課習咧，我覺得嗰課習係吸引我會揀呢只馬嘅最大理由啦。咁、嗯、啊，巴道幫佢試嘅，但係巴道就冇幫佢騎一只呢一隻咧，就係、是、叫都靈紅星嘅馬。咁啊，今日揾到阿薛恩啊吓，咁啊，大家睇翻下啦，呢一場馬咧，其實係一個慢嘅步速嘅賽事啦。呢只都靈紅星咧。 系蚀步速之下追上嚟嘅，咁啊包括跑得好嘅有幸福至上之后都交到好成绩啦。除咗梁家俊嗰场，咁啊佢自己都零红星啦，即系诶、呃、都可以再赢马啦。咁、嗯、啊后边嘅仲有超好日子，咁、嗯、又唔使讲啊，唔使问阿贵啦。咁、嗯、啊另外咧就系啦，咁啊睇翻个分段时间啦。 咁當其時呢一超好日子咧，交廿二個七呢其實呢只誒刀靈紅星咧都係交廿二個八嘅，幸福至上亦係交廿二個七嘅，即係喺呢場馬交到好時間嘅馬呢若然佢 keep 到狀態呢其實佢都係再交到成績嘅嚇。所以呢，我就揀咗呢一隻都靈紅星，咁啊應該有啲賠率啦。咁啊咁多嗰啲轉情馬、明星馬、噼里卡啦嘢喺度啊，咁我就揀咗呢一隻呢。 你哋步速慢嘅，佢又可以守翻个位，唔好太落后，而系有一段喘劲嘅马啦吓。咁啊，虽然佢呢一场咧就只系跑得个接近翻嚟啦，但系你输俾嗰只叫超好日子咧，大家都交叉唔多时间，输俾超好日子，幸福至上咧，我觉得诶唔系一个渣嘅赛绩嚟噶吓。最主要就系佢试咗课习咧，我觉得可以嘅。咁啊，前边有大众开心啦。

嗰啲都喺度赚晒啲暴速噶啦，咁啊都灵红星系有啲蚀步速咧，超好日子又蚀啦，佢又蚀啦，幸福至上又蚀啦。其实幸福至上跑赢佢呢，都系因为条内栏一步不蚀呢。喺呢场先至跑得好过都灵红星嘅啫。都灵红星要掟咗出去啊嘛。 咁啊，嗰日、嗯、超好日子，你輸俾佢就冇嘢好講噶啦，係咪啊？咁、嗯、啊，其實依一度佢追落去個勢都係相當好噶嚇，入邊幸福至上真係打到抽筋嘅。咁、嗯、啊，大眾開心啦，快步速啦。咁、嗯、啊，其實佢蝕咗個步速呢，依一度追上嚟呢，佢唔係唔係輸俾超好日子，即係誒、呃、從超好日子一齊近啦。咁、嗯、我覺得呢都係跑得好嘅。佢下一場呢，呢一隻呢，呃、就喺個泥地嗰度咧，就已經係報翻仇噶啦。咁、嗯、啊，我再睇翻下佢對上嗰兩場泥地啦。 呢一場咧就係、是、畀人哋夾咗落去困住咗，先至再追過嘅，咁啊輸四個馬位啦。呢一場一出集慢咗咧，佢又懟咗上去咧，翻到嚟就沿途外跌，咁啊輸咗啦。即係呢兩場其實係不足，即、就、係、是、不足作據啊。嚇。咁啊走去試咗貨集咧，我就揀咗呢一隻誒。呃 都靈雄星先啦，咁啊第二隻要揀嘅巴道幫佢試閘啊嘛，巴道就唔騎啦，咁我梗係揦翻呢一隻巴道嘅大眾開心啦，咁啊呢只馬誒、呃、其實季初嗰幾場咧表現係麻麻地嘅，但係開始咧我覺得佢開始比季初好咗啲啦，咁我覺得咧呢一隻馬咧誒、呃、可以擺到喺前邊走，如果真係慢步速嘅話咧、那個檔就唔係幾好噶啦，睇下佢點樣去克服呢個檔啦，咁啊巴道。 其实呢只大众开心呢都系诶骑到熟手噶啦，咁另外再拣多一只嘅呢，就系、是、上次我话佢试闸试得麻麻地嘅冠宝区啦，咁啊呢只马其实又系亦都系同都灵红星差唔多例子啦。如果你哋个步速慢嘅，佢守翻住嗰啲位呢。 亦都系可以同你哋跑嘅，佢系输俾超好日子啊，马尔代夫啊，呢场一齐赚万步速嘅、啊。但系如果佢蚀步速咧，佢一样系有得追嘅马嚟噶吓。呢、啊、场国际骑师赛咧，咁啊输俾聪明导弹啊、赤马雄风呢啲，系好后追上嚟赚咗少少步速啦。咁、嗯、我觉得咧，這個、寶區呢只冠堡区又系走去试咗货集咧。 我覺得上次嗰個集我又覺得就麻麻地嘅啫，即係普普通通啦。呢次咧應該好咗少少啦，好翻少少嘅。咁我覺得咧佢跑法都係機動嘅，雖然個步速比較難估啲，但係我都係揀一啲咧實力有得爆啊鬥志有誒好嘅騎士啦，同埋練馬師啦，咁啊揀埋呢只冠堡區啦。 因為嗰只百姓名區一退出咗咧，我成場馬都重新要度過嘅嚇。咁啊，另外再揀多一隻嘅咧，我會揀呢只希威森嘅變數啦，丁冠豪馬房嘅。咁啊，佢又有個四檔咧，其實佢咁多場馬咧，冇乜邊場跑得差嘅，係啦。不過咧，就有時走咗去跑千八啊，對上嗰兩場都執外檔啊。咁啊，今日執翻個內檔咧，若然個步速慢嘅咧，咁啊，對呢只變數咧，擺咗喺前邊一百一十五磅咧，誒、呃。 都可以偷下集噶吓，咁啊呢场就先拣四只马同大家参考下先啦。有、嗯、诶、呃、要睇集嘅就今晚呢文字前 live 先讲啦。咁啊先拣咗六号嘅都灵红星，跟住一号嘅大众开心，跟住咧就八号嘅冠宝区以及十一号嘅呢一只变数啦。咁、嗯、啊有冷有热咁啦，应该系嘛？嗰啲叫飞嘅应该都未去到呢几只吧。 咁、嗯、啊，搏下啲冷門啊！呢場啊，咁、嗯、啊，既然其他嗰啲對手試習就試得好啦，好似年年歡呼，但係係咪一定得咧？即係搏嘅啫嘛。你又搏，我又搏嘅話咧，我不如搏一啲試習一樣係好，但係應該一定得嗰啲啦，係咪？即係除非你好過佢哋好多啦，係咪啊？如果係嘅，咁就冇辦法啦啊！咁、嗯、啊，我揀咗六號嘅都靈紅星，一號嘅大眾開心，八號嘅冠寶區，十一號嘅變數。咁、嗯、啊、嗯，希望各位贏多啲。